近年咧好多年青人咧就躺平，佢哋咧係內省啊，即係佢哋遐想啦、幻想啦，即係曾經或者童年有個開心嘅日子，但係而家大個咗出嚟面對社會又要搵食，哇，處處碰釘，好似好灰啊，冇前途啊！咁佢哋就所有嘢走向內心。所謂內省咧，即是佢哋嗰個諗法咧，就係同出邊隔絕。唉，冇希望啦。不如撇下啦。唔理咁多啦，冇興趣出邊啲嘢。都呢樣又唔掂，嗰樣唔掂嘅。咁啊，即係處處碰釘。咁其實唔開心嘅。但係佢就佢又唔選擇發洩，佢就只係收喺內心裏邊。咁呢種咧，呢種內省咧就係負面嘅。其實內省咧係有正面嘅，正面嗰種咧就係觀察自己嘅內心，反省下自己有冇做錯啊？即係可唔可以改善咧？自己嘅言行舉止有冇即係得罪人咧？即係咁反省嘅時候咧，咁我睇下點可以做好佢咧？嗱，呢種係好正面嘅，呢種就唔係躺平嘅咯。即係舉個例子啊，即係你有啲年輕人中意玩橡皮艇啊，咁咧就即係衝落嗰啲即係嗰啲激流啊，但係去到一半咧，走咗去一個漩渦喎。咁個漩渦咧就係咁兜轉咁咯。哇！佢好開心啊！哇，好好玩啊！咁一路兜轉啊，佢嗰個注意力咧喺晒嗰個旋轉嗰個，係來來去去都喺嗰個圈，咁啊喺度兜彎。佢唔識得去望下搵條路，喂，唔係轉咁耐噶嘛，你要出翻嚟噶喎，係咪啊？咁佢應該咧係望喺前邊，即係當你兜圈嘅時候，你望下邊度有一個出路，然之後搵一個機會咧，跑出去出邊，咁啊走出呢個漩渦咧，咁啊跟住又落步啊，跟住去一條直路咁樣激流衝出去，卒之衝到去好平靜嘅大海。哇！OK， 即係呢個例子，即係話咧，你可以搵一條路嘅，即係再重組你嗰個興趣，再搵返你嗰個目標，多啲 motivation 即係話有鼓勵你自己更進一步，咁咧你唔會好似躺平咁咯。話瞓天橋底，喂，瞓天橋底小心啊！會瞓下你會覺得人哋俾一件好嘢你就，我俾個官你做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做慣乞兒懶做官啊！嗱，我哋廣東話有呢啲咁嘅嘢即係龍床唔似狗竇啊！你俾我瞓龍床我都唔中意啊，好唔舒服啊！我而家瞓喺呢度幾舒服，哇！正下你躺平咧，你受環境影響咧，你就沉淪噶咯喎，小心啊！